10年啦，我終於翻嚟，但一切都變晒。發咩呆啊？唔係講今日出嚟傾下偈咩？只係有啲感慨啫。以前呢度係我哋成日嚟嘅地方，而家又變到咁高級。唉，時代變啦，但我哋友誼冇變，咪得咯。食支煙仔先，唔好煩啦。你講得啱嘅，不過今次翻嚟，我會諗緊變化咁多，一切嘅嘢會唔會咁快就可以重新開始？唉，你驚咩啊？你有經驗，有能力，仲有我啲 best friend 撐你啊嘛！唔使驚啦，照去啦。多謝你，過咗咁多年，我都仲有你，有你撐我，友誼萬歲！唉，發咩呆啊？今日咪出嚟要傾下偈嘅咩？拍咩呆啊？發咩呆？擔心咩啊？唔得。喂，做咩？咩料？等下先，有啲咩重量？因為呢度唔係平。